好，咁今次呢個影片咧，主要講講啦，我哋公司所提供一個叫做 SEO 嘅 Optimize Service 嘅。咁今次啦，我哋選擇咗一個客戶案例啦，同大家參考。咁首先呢個網站就唔係我哋製作嘅，咁係由其他嘅設計公司製作啦。咁個問題就係話客人製作完成之後啦，發現到啦，咦點解喺個網站嗰度或者做好多嘅關鍵詞廣告啦，個效果都唔好啊，或者每個月使緊好多錢啊咁喺個機會啦就認識到我哋啦，咁透過我哋個服務啦，去幫佢做一啲提升。咁 before 做提升之前啦，我哋就會做一啲檢查。咁如果有陣時客人譬如話可能俾好多錢做廣告，或者係持有個網站點解啲行家生意唔好啊？或者自己又抌咁多錢同人哋俾唔起啊，冇得俾啊，咁咩原因呢？咁其實好多時啦，就係話一個簡單嘅道理，個身體唔好，你食多啲藥都冇用。咁就透過我哋一個網站嘅檢測啦，係可以幫到大家手啦，將個網站咧做一啲提升同埋改善嘅。好啦，咁而家啦就攞一個案例啦，同大家真正咁樣睇一睇一個網站點樣去做一啲叫睇醫生嘅動作啦。嗱，咁呢度啦，首先第一個問題，咁其實每一個客人都會㗎啦。咁譬如話 before 我哋即係做一啲叫做 optimization 嘅時間啦，我哋會有一啲啦叫做 tech 嘅同事啦，同大家做一啲叫做網站嘅 audit 嘅。咁第一個比較嚴峻呢個問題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自己試一試啦。喺 Google 搜索引擎裏邊啦，打 site to colons， 跟住打返自己公司網址。咁就會見到啦，嗱，好似正常呢個情況，咦，有好多一啲 search result 喎，但係正常嚟講啦，會見到啦，就係一啲叫做 Facebook 嘅連結啦，跟住有啲網址嘅連結，但係好奇怪，大家見唔見到 ？OK， 只係去到一啲叫做 PDF。一個正常嘅網站係不被收錄嘅，咁大家做一個例子啦。咁譬如話我哋求其打埋公司名去做搜索嘅，都冇任何網站出現喺個搜索結果裏邊。咁正常一個健康嘅網站啦，嗱，咁我哋求其譬如話可能係建材街咁樣啦，揾翻同業。嗱，見唔見到？正常嚟講咧，如果打 site to 跟住打返你哋自己公司網址啦，其實就會見到喺呢個網站裏邊有幾多搜索結果，呢啲搜索結果會被 Google 收錄。正常嚟講會搜索到呢啲咁嘅結果嘅。OK， 咁而啦可能客人咧之前透過製作公司去做啦，製作公司就忽略咗做咗個網站就算啦。OK。咁第二點啦，就係話啦，網站嘅優化代碼啦，咁同樣嘅情況啦，喺個搜索結果裏邊啦出現嘅字眼描述啦，就算真係揾到呢個網站或者打完客戶嘅品牌名稱啦，喺出現嘅描述啦一啲都唔吸引，唔能夠drive 到一啲叫做 potential client 真係去聯絡客人落 order。譬如舉個例呢度，查詢以上圖冊之產品請聯絡。OK， 咁反而其他一啲叫做健康嘅搜索結果就係話裏邊有一啲叫做相關行業嘅描述，點樣 drive 啲客人聯絡你哋，並且下方會有一啲相關嘅 hyperlink。譬如話啲客人嚟我記得你個名啦，直接撳聯絡方式就會跳到去聯絡嗰個頁面度。咁呢啲叫做我哋叫做 structural data 啦，其實完全冇做過啦。咁另外啦，喺個網站嘅 sitemap 嗰度啦，成個結構啦都出問題嘅。再者， Google 個 SEO 評分亦都非常之差勁。咁其實有陣時點睇啦，大家都可以自己試一試嘅。其實唔係一定係任何網站都可以噶啦。咁去到或者你可能有陣時睇下做得好嘅行家嘅網站，跟住撳 Control U。你見到啦，譬如話有咗一啲描述啦、site name 嘅設定啦，
咁可能我哋揾翻而家我哋案例嘅客人，同樣去做一啲叫做設定啦。咁你見到啦，其實咧之前咧係冇就冒住任何嘅產品關鍵字啦，做任何嘅設定。跟住網站啦嘅表格啦。OK， 出 error 嘅 feedback forms， 即係用戶意見啦。咁佢顯示都有啲奇怪並且唔吸引。下方嘅表單我再試一試，客戶名稱、手機聯絡電話號碼。即係其實喺網站裏邊一啲重複或者一啲唔整齊嘅地方啦，或者係一啲客戶手機聯絡電話咁樣啦，咁成件事啦，俾人感覺啦就非常之唔專業咯。OK， 下方啦 comment form 同埋聯絡我們都係冇嘅。咁其實正常嚟講就係話俾好多錢去做廣告啦，其實啲錢咧其實即係浪費晒嘅。OK， 再者嘅咁個網站裏邊啦，亦都發現咗啦，有啲影片啦，其實係並不能成功被播放嘅。咁唔知喺邊度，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哋繼續分析啦。咁喺 Special Promotion 裏邊啦，其實現時啦冇任何嘅關鍵字啦。其實大家注意啦，其實喺 PDF 一啲 files 嚟講啦，喺搜索引擎啦，佢係冇任何嘅關鍵字價值嘅。大家如果純粹貪方便將啲 PDF 掟上去啦，其實對你嗰個網站搜索冇乜幫助。咁另外喺個系統嘅設置裏邊啦，其實有咁多 PDF， 其實啲客人或者用戶啦，究竟佢點樣睇到或者揾到佢想要嘅 PDF 咯？唔單止咁樣，亦都有個好嚴峻嘅問題啦。好啦，大家留意翻啊，其實睇翻我哋做咗啲叫基本分析啦，發現客人啦喺個網站裏邊啦，每一個 PDF 咧嘅 file size 啦，其實接近100個 MB 啦。咁呢100個 MB 啦，其實對於用戶瀏覽或者下載 even 喺 mobile 上面啦，成個用戶體驗啦，其實都非常之差勁。另外啦，喺成個網站裏邊啦，內容嘅設置裏邊啦，其實正常嚟講，喺首頁瀏覽嘅，大家有冇留意到會有一個 HTTPS 嘅顯示你嗰個成個 connection 係安全嘅？但係當我哋點擊到去某一啲獨立嘅 file 裏邊啦，就會出現咗啦 HTTPS 嘅不安全提示 Connect Not Secure。Connect Not Security 有啲咩影響啦？咁俾個截圖大家睇啦。咁有陣時打開網站嗰陣時咧，就會出咗一個啦 web browser 啦，就會出一個 warnings， 就係話你個 connection 咧 isn't private， 咁就會提供一啲叫錯誤嘅提示。咁要啦再撳一啲叫做 advanced setting 啊，確認先可以進入個網站。其實對好多用戶嚟講咧，根據統計啦，其實得1至2成嘅用戶有機會入去見到呢個 warning 照入個網站，或者可能再低啲。跟住第7啦，喺 Google Business 裏邊啦，咁我做一啲 settings 啦。咁另外第8啦，咁其實啦，呢個就可能係比較進階少少嘅。咁首先啦，現時個情況就係話啦，喺嗰個叫做嗱，因為成日WordPress 啦，大家都用好多啦，咁大家都知，可能有啲嘢大家有啲叫唔清楚知道，就係話
其實個大原則就係話插件啦，其實經常需要更新啦，會對個網站嘅安全性啊、performance 啊，或者係 SEO 都有利嘅。咁大家見到啦，可能呢個情況啦，好多插件廿幾個啦，都冇任何更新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啦，其實好多時有啲人懶嘅話啦，就會我或者一啲非專業嘅人啦，佢就會我有啲功能想用喎，我就會自己裝一啲插件，譬如話 Big File Upload 呢啲啦。咁 Big File Upload 係啲咩嚟啦？咁就係話可以加完呢個插件啦，就俾你裝一啲啦，俾你上傳一啲大啲嘅 file size 嘅。咁但係其實啦，如果真係一啲叫做製作公司或者係如果真係對個網站 ranking 緊張，或者想個網 performance 好啲嘅話啦，我哋就唔建議啦，咩都用一啲插件解決。越裝得多，唔單止個安全性有漏洞啦，咁另外呢個網站速度都唔好嘅。咁其實呢啲情況啦，我哋就會啦用一啲叫 program 啦，直接係修改翻個網站，避免咗個網站需要可能要幾十個插件。咁或者直接啲講啦，我哋一般嚟講咧，建議一個健康嘅網站啦，唔好安裝10個或以上嘅插件。OK， 咁另外啦，第二個亦都有其他嘅問題啦，就係話個網站冇更新插件啦，並且啦冇移除一啲冇使用嘅插件。咁咩意思啦？就係話啦，喺個後台裏邊啦，見到啦有一啲啦 inactive 嘅插件，其實冇用嘅，但係啦繼續保留喺度。其實呢啲都會佔用咗個網站嘅 CPU usage 啦，或者好多嘢，或者個安全性。咁呢啲都唔建議去繼續保留嘅。好啦，咁呢一段影片啦，主要同大家講述下，譬如話可能係其實今時今日唔係有一個網站就足夠嘅，其實係需要有一個啦叫做好嘅網站，即係正如大家買車一樣，大家有架車唔係想有架車，有架單車同有一架叫做跑車其實有分別。咁同時間我哋都會提供埋一啲啦，好似大家畫面上見到啦，一啲 Google 嘅 optimizations 可能 include 咗一啲叫做 speed test 啦，或者 SEO 嘅 optimizations。因為其實如果你個網站唔好，其實你花幾多錢廣告費啦，其實都冇意思嘅。OK， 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啦，歡迎喺下方嘅資訊欄嗰度啦聯絡我哋。OK， 多謝晒。